大家好，早晨啦，嚟到㗎妹日常啦，好多謝大家有收睇啊！咁咧，其實今日就超好天啦，不過就超熱啊，因為咧颱風嚟緊啦，應該聽日開始咧可能會3號風球。今日都可能會晏啲有風啦。我今朝睇過啲流水咧，應該都幾大流啊，所以唔知出到去係咩環境。今日我哋喺翻呢度將軍澳出發，希望咧今日會釣到啲大魚啦。早兩日見到有啲師兄咧釣到好多滑魚啊，咁我自己今年好似未釣過嘅，希望一陣有大收穫啦。我仲帶咗自己嘅秘製蝦啦，同埋咧去街市買咗啲蝦仔，睇下會唔會有特別啲嘅魚種啦。希望有石斑就好啦，我最想試下釣到嗰個叫做沙巴等係啦。好啦，我哋準備 set 好啲嘢咧，就會出發噶啦，一陣見。嚟到第一個釣點啦，今日我哋就喺呢一度開始，希望會快啲會釣到魚啦。今日咧真係一啲浪都冇啊！果然暴風雨嘅前夕係咁寧靜噶。聽啲師兄講咧，上網咧有啲人話打風前咧啲魚特別肚餓噶，所以我好希望今日真係食正呢條水啦。咁我而家都要準備笠翻我個蒙面盒就開波釣魚啦。咦，攝影師，我哋去咗新地方，好似釣到魚喎，睇下咩魚先，定係打交咧條線？睇下先。好緊張啊！安船長而家都好緊張喺度及緊啊！哇，今日好大流啊！原來睇下先，哇大雞啊！好開心，好耐冇見啦雞，好嘢！大家都好開心啊！咁我哋都要努力啦，繼續加油啦！好多大魚啊！哇，又有啦，好犀利啊！攝影師，睇下佢釣到啲咩魚先。你又有啊？究竟係咩魚呢？大魚都係雞。都係雞，睇下係咪真係雞先，好期待啊！哇，魚啊，兩條啊！諗住走嘅轉位，哇，好大條大眼桑咯！好，我擺落去啦。好犀利啊！好啦，好嘢好嘢，再放落去山倉啦！咦，今日個都唔錯喎，啲景況幾好喎。是日午餐就係噔噔噔噔排骨飯，喺海度食特別好味㗎。就係食呢一個排骨飯。心諗咁樣釣少少。咦，又有咯喎！究竟攝影師釣到啲咩？點解成日都係佢釣到？石狗公啊！呢一度稍為冇啲流啦，轉咗好多笪地方。今日個景象麻麻地啊！好嘢，都好啊！石狗公今日好差下。嗱，撞睇俾你。好好笑啊！熱得滯攞去游水啊！飄咗去喎你。喂，會唔會真係飄走？我哋可以過嚟接翻你，接翻你一陣。應該要帶埋個手襪，咩嗰啲叫做水泡啊！喺嗰邊好啊。魚我都中㗎，其實不過我條好細啊。應該雞魚嚟，出車啦出車。睇下係咩魚先？咩魚啊？哇，好大條啊！我呢度都有啊！哇！大石狗啊，終於都放歸啦，好開心啊！都好啊，要繼續努力啦。呢度可能好少少啊，好啦，走。可能係100克元。係啊，可能係因為100克元所以好重啊。睇下先，重重地喎，梗係啦，100克元加埋條魚，終於我有第2條魚啦。頭先我其實差啲釣到隻墨魚噶啦，我覺得，因為咧嗰個好重，而家好似好似頭先唔重，但係又唔係好喐喎，睇下咩魚先。哇，好大路！哇，大雞喎！有雞魚啊！終於都好開心啊！有啊，影緊啦！終於都開齋，開到正魚齋。雞魚。Thank you。加油！究竟係咩魚咧？好緊張啊！好緊張啊！其實我嗰條而家都仲未放入去山倉啊，我忍唔住要影埋阿安船長嗰條魚啊！呢度都幾深水啊！
所以咧要啲時間。哦，又係大雞啊！好嘢！星星上食，哇，好大！我中咗一條啦又。啊！而家呢位咧大流，但係不停上魚啊，好開心！我淨，哎呀死啦，做乜扭唔到㗎？哎呀，俾佢扯咗入去啊！扯咗入石啊，點算啊？哎呀，唔得！唔知得唔得咧？試下呢度夠唔夠到先。條魚好大條嘅，應該棘咗入石啦。唉，激死人啦！頭先我知啦，可能哎呀鬆咗喎，好似唔係。應該都救唔返條魚噶啦，算啦。估唔到又係我中啊！好期待咩魚呢？要慢慢搞啊，因為好深啊啲水呢一度，好緊張啊，好期待啊！睇下係咩魚先。今日都算唔差噶啦，呢一度似乎係特別多魚。哎呀，又係雞魚啊！好嘢，好大條添啊！發達啦，超開心啊！好，收埋佢啦又。好開心啊！我又中啦，我估都係雞嚟噶啦，都係重重地嘅。重重地啊！嚟啦又嚟啦！啲雞咧都幾蠱惑㗎，唔係太大咬嘅啫，佢哋輕輕咁樣就係㗎啦。似啊！好大條！你先連埋個100 gram 嘅魚咧就超重啦，好嘢！兩個一齊有啊！呢邊又有，嗰邊又有啊！究竟邊邊有咧？睇Gary嗰邊先啊，好嘢！呢一邊又係雞魚，耶！哎呀，呢邊棘石啊，慘啦！中咗佢衝入去石度啊！而家安全長幫拖啊！有啊！大魚啊！好嘢！好大條！加油！睇咩魚先？加油！咩魚啊？石斑魚！哎呀，就快到啦！好緊張！哎，入去添啊！哇！大條！好嘢！全船歡呼啊！好嘢，係啊，佢又係最大嘅魚啊！好嘢！咦，安船長又話有勁嘢喎，睇下先。哎，都係大雞啊！好大添！呢度好多大雞啊！好嘢，勁啊！哇，估唔到而家都仲有白頸啊！啲白頸真係好靚噶，睇下佢，而且係好好味添啊！好耐冇見啦，白頸，好嘢，你可以去游水啦！我哋又轉地方啦，冇晒反應呢條魚。啊，細啊！唔通走甩咗定係細到冇反應？都有，有啲係石狗仔，都好啊！而家正水嘅時候，有啲石狗都算偷笑啦。滾湯真係。咦？呢度有人釣到啊！哇！釣到一條臘魚啊！而家真係釣黃昏最後呢水啦！哇，都幾靚喎，係條沙臘嚟噶。你右手收低啲，右手收低啲。因為呢度有個頂啊。有。哎呀，釣到一條喎，大瓜三啊！清上嚟先，又有一個魚種啦，我幫佢夾魚啦喂，好嘢！咦，哇，釣到沙臘啊，好叻啊！好犀利啊！上面仲有條雞泡啊！小心啊，企穩啊！小心啊！哇，仲有沙羅我就冇啦！好大浪啊！哇！有啲魚已經瞓咗覺啦，我哋今日都好多雞魚啊，不過咧真係唔算理想嘅。
但係唔緊要，都好開心今日，因為又冇暈船浪，冇暈船浪，好多魚啊！撈啲上嚟睇下佢哋有幾精神，都唔容易撈噶。撈啲睇下佢哋精唔精神先。哇，好難捕捉啊！哇，賣魚佬真係唔易做噶。算啦，哇呢條係大瓜生喎！哇！我都冇得走佢哋。唔係嗰啲醒目嗰啲酒真係抵啊，走啊！好似洗嗰個窿仔，好似嗰次嗰啲咩咁，好多魚啊！呢啲係小魚，有好多大魚。好啦，係時候歸航啦！今日我哋都釣到好多魚啊！頭先我稱過咧，都10斤8斤差唔多啦，咁上下啦，唔算好多噶啦。我哋今日有5個人一齊，咁但係都超級開心。總之有魚獲就開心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要翻去啦，聽日就應該開始3號風球噶啦。我哋估星期4咧就可能會8號風球噶啦。大家準備喺屋企度睇我呢條片啦！多謝大家收睇啊！我哋下次見，記得 like 嗰條片 ，share 俾朋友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啊！最好撳埋個鐘仔啦，我有新片就可以收到啦。拜拜。